近期有好多人問我，喂 Derek 啊，你平時旅行 vlog 係用咩影嘅咧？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平時係用咩 equipment 嘅咧？答案非常之簡單，只需要一粒掣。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啦，咁 This is Derek 啦。好多人平時就問我話，喂 Derek，你啲旅行 vlog 究竟用咩影啊？用啲咩器材啊？可唔可以 share 下你用啲咩 equipment 啊？答案非常之簡單吓。咁但係首先咧，大家請唔麻煩幫手 subscribe 下小弟呢個冇乜人睇嘅 channel 啦。咁啊，對我將來拍片有一個好大嘅支持。咁事不宜遲咧，我哋就即刻開始啦。嗱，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講相機。咁相機咧，其實我主要都係用我面前呢一部嘅 Canon EOS R 影出嚟嘅。無論你睇緊南極嘅片，你睇緊 Taurus Deep Hike 行山嘅片，定係你睇緊亞馬遜嘅片，都係用呢部機影出嚟。咁呢部咧係一個無反嘅 full frame camera。無反嘅意思就即係而家嘅新技術啊，冇咗塊單鏡反光板喺個相機入邊，咁個相機咧就會細個啲，同埋做到好多以前單反做唔到嘅嘢。例如單反以前咧，你就要對隻眼埋個窿嗰度，究竟對唔對到焦咧？究竟小虎係咪入邊咧？咁而家咧無反機就完全唔需要，因為全部都靠個 mon， 咁所以你無論係低炒啊定係高炒啊，完全冇問題。咁所以而家陸續啲廠商咧都唔出一個單鏡反光機，主要都係出無反機噶。咁另一樣講呢個相機咧就係一個 full frame 嘅 camera 啦。其實市面上有好多種唔同型號相機嘅機啦，例如叫做 APS-C 機，例如叫 full frame 機。咁其實 full frame 就係採用翻以前我哋 film 年代35mm、35mm 嘅感光元件大細。咁由於相機咧係光學元件嚟噶嘛，越多光走入嚟嘅時候咧，成像就會越好，亦都會好容易影到你哋大家好中意嗰隻煲劇景深。Full frame camera 咧就好容易影到出嚟噶啦，亦都係因為佢個感光元件大，越多光喺入到嚟嘅時候咧，無論我喺夜間進行 vlog 又好啦，或者一啲好冇光嘅環境進行 vlog 又好啦，咁你哋都唔會睇到話好多雜訊，影相亦都唔會有好多 noise 出現啦。咁其實咧呢部機咧唔係完美嘅，有好多 disadvantage。詳情咧你哋可以睇翻我之前，其實我拍咗一條點解會買呢部相機嘅一個 vlog。咁但係最主要就係一樣嘢，佢冇一個120 frame per second 嘅 video shot 俾我揀啊。咁所以我有好多影片我都拍唔到一啲慢動作，例如我想話影人哋滑雪啊，做唔到。咁所以而家你見我入邊嗰啲 epic 嘅 B-roll 咧，全部都係一啲好 fast movement 嘅一啲 transition 嚟嘅，就冇一啲慢動作，你亦都見唔到我喺嗰個vlog 入邊有啲慢動作嘅出現。另一樣就係呢部機冇一個 IBIS 啦，冇一個機身防震啦，但係佢個鏡頭群就非常之厲害嘅。例如咧呢啲鏡頭，佢本身呢度已經有一個 stabilization 啦，呢啲鏡頭。咁所以其實我本身揸呢部機去中南美拍，我其實就咁揸住部機，又冇拎咩 stabilizer。咁so far 你哋都未暈啦，係咪先？咁最主要點解我會揀呢部機咧？就係主要佢有一個 flip mon， 咁就係我起碼知道我自己依家，我起碼對到焦，我起碼 focus 到我自己。咁應該我建議新手買咩機咧？其實我就非常之唔建議大家買 full frame 機嘅，因為 full frame 機咧，首先貴啦，即係都嘥咗咪，起碼即係就咁部機啊，你未計鏡頭，鏡頭先係最攞命嘅一樣嘢，就咁部機已經萬幾蚊港紙啦。咁所以其實我係非常之建議話大家可能平平地買啲 APS-C 機，例如 Sony 嘅 A6000 系列啦，例如 Canon 嘅 M 系列啦，玩住攝影先。如果大家真係大家真係操熟咗啦，究竟相機點樣運作，大家真係對攝影有興趣嘅時候咧，先至買一部 full frame 嘅 camera 就會比較划算咯。跟住就講我究竟用咩鏡頭，其實咧95% 我都係用緊我面前一啲15至35mm f2.8 嘅 Canon RF lens。咁呢一支鏡咧，其實就無論拍 vlog 啦，而家15你起碼可以見到我後邊，即係我喺間房入邊咁樣啦。如果我去到35咧，就咁樣都唔知有咩好睇啦，係咪先？咁所以咧15mm拍 vlog 咧就係一個最好嘅階，即係焦段，即係或者16啦，喺 full frame 嚟講。咁如果 APS-C 咧就要乘翻1.5嘅，咁就即係
sorry， 除翻一點啊，即係10至18嗰支鏡頭就最好嘅，咁就係一支廣角嘅鏡頭。咁其實我無論拍風景咧 landscape 啊，或者拍影相啊，我都中意用一支15至35mm，因為我最中意個焦距咧就係24去到35mm 嘅。咁呢支鏡咧亦都係一支 f2.8 嘅鏡頭。咩叫 f 咧？F 就即係代表光圈，數字越細代表光圈越大。咁而細過2.8嘅數字咧，你就可以影到大家好中意嗰啲煲劇、千景深，即係嗰啲前清後朦嗰啲女神照啊。咁所以呢支鏡就算我拍完 vlog，可能我有時想影一啲女神照嘅，咁我可以即刻轉做拍照 mode 去影一啲女神照。咁而且大光圈亦都有好處，就係因為佢可以讓啲光入得多啲。咁所以喺一啲低光嘅環境底下咧嘅 performance 永遠都比一啲細光圈嘅鏡頭會做得好多。咁用嚟拍片啊，用嚟影相啊，嗰啲 noise 啊，嗰啲雜訊都會冇咁多。煲劇千景深。咁而由另一支鏡咧，就係我手上呢一支嘅 RF 24-240啊，呢支咧就係一支變焦鏡頭嚟嘅，成像係咪好好咧？就我覺得係麻麻地嘅啫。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長途旅行 ，versatility 就係最重要。無論你帶幾好嘅鏡頭，全部都係冇用，因為其實我帶咗另一支鏡頭，我係完全冇拎過出嚟㗎，一直話你聽。咁主要咧，我就係用呢一支15-35啦，同埋用呢支24-240。例如南極嗰啲好遠嗰啲企鵝 shot 咧，我就係用呢支鏡頭影出嚟。咁其實24-240點解你話喂唔買一支70-200啊？咁成像咪仲好？咁一嚟我唔想帶磚啦，因為我背囊已經係22kg，我遲啲會 share 翻嗰條 What's in my backpack 去呢個88日中南美嘅片俾大家睇。咁剪緊㗎啦。咁而且佢24-240嘅時候，例如我影企鵝，我只可以打一部相機嘅底下咧，影完突然間我又要影翻自己。如果70-200咧，我影自己就淨係影到個鼻嘅啫。咁所以咧，呢一支我影完企鵝嘅時候，我轉翻嚟24又唔會話太低啦，又可以影到自己個樣咧，我就覺得非常之好用。雖然你話成像好唔好咧，我就覺得一般般啦，即係就算你 zoom 到好遠，有少少散景嘅感覺。我就唔係好中意佢話 zoom 到好遠嗰隻感覺嘅，咁但係佢做到我想做嘅嘢咧，我覺得 versatility is the king。 versatility。第二支鏡頭咧，雖然 versatile， 但係佢有唔好處就係我頭先講佢係一個變焦鏡頭。咁變焦鏡頭即係意思，當你隨住個 zoom 嗰個 focal length 一路喐嘅時候咧，你個光圈都會跟住咁喐。咁所以有時我 set 定咗一啲 setting，當我唔小心 zoom 咗埋去咧，我就要再校翻一個 setting 去啱我嗰個 shot， 咁可能我想影嘅嘢已經唔見咗。咁所以點解啲人話成日 constant 光圈係比較好，就係呢個原因，同埋成像都會好啲。仲有兩支鏡頭嘅，一支就係 Canon 嘅35mm 啦，咁呢支咧就係攞嚟影人像同埋影一啲大家好中意嘅千景深，同埋影夜景啦。仲有一支咧就係 85mm 噶啦。咁呢支咧就舊鏡嚟嘅，就要配個 adapter 先可以用翻呢部機嘅，又係影人像啦，影夜景嘅人像啦，同埋影街拍咧，我都會用一支咁樣嘅鏡頭。咁好多時我都係用翻 RF 15-35咧，同埋用翻24-240噶啦。呢35其實我都有帶去旅行嘅，但係我可以同你講，我係冇拎過出嚟，好型。好啦，第二部相機咧，其實就係 GoPro 嘅 Hero 7啊。如果你有睇我啲片咧，你就知我會去潛水啦。咁潛水我就係全部都用 GoPro 影嘅，就唔係帶個相機落去影，我全部都用 GoPro 影嘅。例如你要影一啲極限運動，喂，去滑雪啊，去玩滑板啊， GoPro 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幫手。另一樣嘢就係我有時咧就會喺一啲城市去穿梭，咁由於中南美一啲城市咧就比較危險，咁所以我就唔會帶我而家呢部好大嘅 camera 出去，因為咧係非常之大部，人哋一睇就知你係拎住一個好貴嘅相機去緊旅行咁樣。咁我好多時候我去啲城市咧，我就會用呢一部機，啲人望到你都唔會覺得話，喂，你帶一部好貴嘅器材，我要嚟搶你嘢咁樣，咁個感覺咧就會比較安全。咁另一樣咧就係航拍機啦，咁就係呢部 DJI 嘅 Mavic Pro 啊，我就冇升級到話 Mavic 2啊，因為我覺得其實呢部都滿足到我所有嘅條件。但係你話我去中南美有冇帶呢部咧？我冇，因為首先古巴唔用得航拍機啦，有好多地方都唔用得航拍機啦，咁所以其實你帶嚟嘅話係盞自己搞，因為我有時去墨西哥去古巴，其實墨西哥用唔到航拍機我都唔知，咁所以我最後就冇帶一啲中嘅器材去影去呢個中南美嘅旅程啦。最後一個相機啦，答案非常之簡單，就係一部電話。
咁好多時咧有啲好緊急嘅 shot， 喂，突然間我搭下巴士撞咗狗屎喎，即係中狗屎嗰條片啊！咁你4點鐘，我啲嘢咧擺晒喺背囊度，無啦啦我中咗狗屎，又要拎啲相機出嚟，好麻煩噶嘛。咁所以冇任何地域限制，冇任何時間限制，需要一部手機。咁跟住就講到收音部分啦。大部分我嘅所有片咧，我都係用緊我前面呢一支咪 Rode 嘅 Video Mic Pro Plus 去錄嘅。咁呢支咪咧就係無可挑剔嘅，唯一挑剔就係價錢非常之貴，即係買嗰陣我都非常之肉痛。咁但係佢就做到我晒我想做嘅所有嘢。開機嘅時候咧，呢支咪如果你連接咗部相機，佢會自動會着嘅。咁你就唔怕話支咪唔記得熄，又或者唔記得開咪，因為好多時候你拍片唔記得開咪。咁你淨係錄咗個畫面又冇聲嘅時候咧，成段片就唔用得噶啦。咁另一樣就係你例如一啲好嘈嘅環境，例如我喺南極嘅 Zodiac Bowl，個 engine 係非常之嘈嘅。咁呢支咪咧其實有個擴噪功能嘅，佢就可以好清楚咁錄到我把聲之餘啦。咁另外啲環境就會俾佢撳低咗。另一樣咧就係我好耐之前買噶啦，就係一個 Rode 嘅 Wireless Go。咁呢個咧我相信有好多人咧都展示過，咁我亦都唔多講啦。咁主要有一個 hacks 咧，其實我就想講嘅，咁就係咧呢個咪，如果你冇擺呢個 wind muff 咧，其實如果你係好大風嘅環境咧，佢就會吹到話縫縫聲嘅。咁但係佢原配嗰個 muff 咧又好鬼大個，咁所以我就自己上網買咗一啲呢啲啊細細地呢啲毛啊，咁就自己黐咗上呢個Rode 嘅 Wireless Go 上面，咁就可以做到佢個 wind muff 嗰個效果。點解我會用呢個咧？就係因為我同你講話，我城市嘅時候我唔會帶呢部大機嘛，咁主要其實我係用 GoPro 同埋手機拍攝嘅。咁其實 GoPro 咧收音就並唔係幾好嘅，但係當你買咗呢個 adapter 嘅呢樣嘢嘅時候咧，只需要咁樣做。嗱，只需要咧呢一個 adapter 你連接落 GoPro，佢有一個 USB Type C 嘅位插咗落去啦，插翻呢個 Wireless Go 落去，連翻去呢一個adapter 嗰度咧，咁你平時咧就係咁細個可以做到我相機 vlog 嘅嘢。咁當然影相就一定要用翻相機啦。咁相機我如果城市咧，我都好少會帶呢部大機出去，我都係主要用手機拍攝，一部電話。咁最後咧就嚟到我哋 accessories 呢個系列啦。咁你唔好以為咧買咗相機、買咗鏡頭，你嘅錢就會完。其實相機係有非常之多嘅配件，你係需要買嘅。咁而有幾樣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定要買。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Peak Design 嘅呢個背包扣。咁我好多時咧，我個相機拎咗出嚟拍 vlog，我又唔想擺翻入背囊嘅時候咧，呢個就非常之好，一個好幫手。咁我示範俾大家睇。嗱，依家呢個係一個背包啦。咁而家呢個一扣啦。咁我其實只要將一個相機咧咁樣 clip 落呢個扣嗰度，咁其實我孭住咧我就可以行噶啦。即係你隨時隨地就可以扣個相機出嚟，扣個相機落去，咁就突然間見到啲嘢，你就可以執翻部相機出嚟影咁樣咯。另一個咧就係好多人去旅行咧就係話，喂，會帶腳架。咁其實咧我去旅行就唔帶腳架嘅，好少啦。除非你特登真係為咗去影相而去旅行嘅地方咧，我就會帶一支主要腳架。咁但係我平時咧就會用一支Gorilla Pod。咁咧我用開嗰支咧我就係 5K 嘅 Gorilla Pod， 因為呢部大機咧就要用 5K 嗰個重量先可以承載得到我部相機。咁因為呢支 3K 咧就俾我玩爛咗，因為太重啦部機，所以而家咧咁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呢部機咁重嘅咧，其實你用翻 3K 嗰支夠啊，又輕啲啦，又平啲啦。最後一樣嘢啦，就係我嘅 strap 啦，呢個 Peak Design 嘅快拆扣啦。咁其實咧我係一個非常之唔中意用相機帶嘅人嚟嘅，咁所以呢個快拆扣咧其實就幫咗我好多。一嚟我咁樣扣住咗我隻手度啦，如果我唔用嘅時候咧，咁樣箍住咧就好似一條手帶咁樣。咁其實你攞嚟裝飾又得。咁扣咗落個相機嘅時候咧，其實我揸住佢，我亦都會覺得好 secure，即係個相機咧突然間話唔會跌落地，就算跌嘅時候都會有呢條帶楞住。亦都係一個原因就係中南美一個唔係話真係好 well developed， 唔係一個好安全嘅城市。咁所以咧，你有呢個就非常之即係你心裏邊覺得安全啲，你心裏邊覺得舒服啲。人哋就算嚟搶你嘢，都要斬咗你隻手先可以搶你嘢。咁所以咧，我就通常都會帶呢個扣。而家咧成日唔記得帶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好唔 secure。喂，相機好似就嚟會跌落地啊，就嚟跌落街咁樣。如果你唔中意呢個，你中意相機帶咧，佢都有一個相機帶嘅 option。咁你哋就可以去選購相機帶嗰個，就唔係
相機手打呢一個。咁但係個人而言，我就中意手架呢個多啲啦。答案非常之簡單，我哋嘅器材呢，啱啱已經講晒啦。咁如果大家呢仲有啲咩題材想我拍嘅呢，咁歡迎喺個 comment box 嗰度留言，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大家睇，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Naja。